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期又帶大家睇靚房啦。今期咧帶大家睇套十里銀灘第5期維港灣嘅一套3房啦。呢套房嘅面積咧係101平嘅3房2衛。依家我個位置就喺陽台位啦。呢套房咧係一個海景房嚟嘅，3個房咧都可以睇到海景嘅。採光都非常之好咧。業主咧買咗家私家電都未入住嘅，家私家電全新嘅。直接拎包就可以入住啦。咁我哋依家睇下呢個房嘅一個景觀啦。呢度係陽台景觀啦。呢套房咧係一個正南方向嘅房嚟嘅，睇到海景嘅。樓下咧個花園係非常之靚噶啦，花園樓間隔都係非常之闊嘅，維港灣嘅樓間隔咧係非常之寬闊嘅啊。呢套房咧亦只係配咗全屋嘅家私家電嘅，家私家電都係99新嘅。我哋入嚟睇下啦。呢套房嘅整體係保養得非常之好噶。呢個位咧係嗰個電視位啦，呢邊咧就係沙發，坐喺沙發上都可以睇到海景嘅。開間咧係3.8米嘅一個開間嚟嘅哦，非常之闊噶。咁我哋過嚟睇下呢個房嘅呢度係餐廳位啦，移步過嚟呢邊係餐廳位，業主擺咗一個4人位嘅一個餐廳位。所以移步過嚟呢邊都係入門呢個位置啦。有啲業主都可以做翻一排嗰個儲物櫃喺呢個位置都可以嘅，定做一個儲物櫃。然之後外面咧可以擺翻一個鞋櫃啦，都可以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廚房位啦，入門呢個左手邊係廚房位，廚房位咧係一個 U 字廚房位嚟嘅。業主咧配埋嗰個熱水器啦，同埋一個冰箱啦，都配咗嘅。都未使用過嘅，你睇冰箱都係全新嘅。你呢個攝影師仲喺呢度。我哋再睇下，我哋睇下休息區啦。休息區係3個房，3個房都可以睇海嘅。我哋睇下依家第一個係客廁都係乾濕分離嘅。我哋依家冇開燈嘅情況下，採光都係非常之好嘅所以咁我哋睇下呢個細嘅客房啦。呢個客房咧都配埋個窗簾啦，就係插咗台空調啦。呢套房都可以睇到海景嘅，東邊嘅海景。實體睇仲更加好手機拍得比較細啲啦。咁我哋再移步入嚟睇下呢個另外一個客房啦。呢個客房咧係可以通到陽台嘅，瞓喺床上都可以睇海景嘅。空調窗簾都有埋噶啦，燈都係換咗嘅。咁我哋就過嚟睇下另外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係帶埋一個洗手間嘅，可以睇下帶埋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然之後業主咧仲喺門呢後面度仲做翻一個儲物櫃，定做嗰個儲物櫃，放嘢放被都可以嘅咁呢邊咧就係一個1.8米嘅一個床啦，大床，2個床頭櫃都配埋嘅，窗簾都配埋嘅。呢套房呢間房係瞓喺床上一樣係可以睇海景嘅，景觀非常之靚。更靚一套房幾錢呢？同大家講下呢套房只要61.8萬就可以攞低啦。如果有意向嘅朋友咧，就聯繫小王。好，呢期到呢度，拜拜。